大家一定帶埋電筒入嚟啊！冇電筒都入唔到嚟啊！係啊，我想我帶我有帶入嚟。一兜落嚟有啲岩壁，應該有啲雕刻嘅。係有啲雕刻啊！真係呢度啊！真係呢度先係啊！拎埋啲電筒啊，入去岩洞探下先啊！我 YouTube 睇得㗎啦。阿彌陀佛譯音啊，佢意譯咧就係無量壽。我 YouTube 睇得㗎啦。無量啊，即係數唔到咁解，唔係沒有重量啊，數唔到咁長壽。哇，正！哇，好清涼喎，感覺。樓梯咧就有啲窄，唔好掛住睇嘢咧就撲撲啊！哇！呢啲唔知係咪北宋初年啊？呢啲啊，北宋初年。哇！仲有上，哇正，唔可以錯過啊！嗱嚟呢度咧，一出隧道咧，即刻轉左巴要 cut 線，就我爭啲錯過。哇！以前有哇修行住呢間房啊，勁啊！哇勁啊！勁啊！哇仲住人，哇勁啊！哇有個窗口嘅，啊！呢度有一個台喎，呢啲咧真係生活過喎，呢度有人修行嘅喎，揾下呢啲史料再睇下先得。行上去先定行呢度先咧？行上去先。好清涼啊！氣温越低咧，反而含氧量越高。呢仙人排位。好喎，呢度又唔買飛唔買票喎，任你行。都或者生意唔係咁大啊，費事搞咁多。哇，仲有一入嘅喎。哇，真係要拎電筒。哇，好深喎呢度，好深入嘅喎。呢隻鐘乳石，係啊！你哋唔入嚟，好靚喎裏邊。
啊，上嚟啊！好多嘢睇啊！咪好正啊！唔想乜都錯過晒，乜都錯過晒。哇！有啲咁嘅天然岩洞，真係唔知啊咧！哇！呢度有條竹嘅。哇！個景靚到，哇！呢度天然嘅呢個洞口應該係，哦，我諗呢個係分黑晒嘅，應該係，唔係應該係本身唔係黑嘅，應該係金色。哇！犀利，犀利，犀利！哇！喂，上嚟，好靚啊！唔好錯過，真係又唔使收錢，唔好錯過，真係好靚。後悔唔入嚟，後悔唔入嚟，後悔，好靚啊！哇！呢度望出去又，哇！呢度望出去，黐線啊！哇！個個喺下低踩90幾公里又唔嚟，哦！我初頭以為得好細嘅，有一層嘅，原來又越上有一層，越上一層咧，嚟啊！上一層，上一層，哇！原來嗰度，啊嗱，呢啲天然加少量人工，哇！呢啲樓梯係鑿㗎，同埋鋪啊嘛。唔係呢啲係啊，即係呢啲樓梯咧，未必話係就古代開始嘅，或者近代咧就整到佢就四正啲嘅啫。不過都係一條樓梯嚟㗎啦。嗱呢度我想喎，原來就仲有嗱，呢度入去，呢度先係勁㗎啦，呢度啦。嗱呢度啦，呢度行。啊呢度睇鐘乳石。呢啲鐘乳石啊，呢位正啦，呢度一路仲有喎啦。哇！原來哇睇哇啦呢啲一路仲有啦，嗱一路仲有啦，有支路添嘅咧，有條啊啊呢度一路有添喎，係咯，喺度轉過咧。哎，唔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哇！呢啲鐘乳石咧，啲鐘乳石啦，哇！有天福，有天福，咪咯！哇！冇啦，前面冇啦，冇噶啦！哇！去行埋啦，行埋啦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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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仲有啊，原來以為冇添。係啊！哇！好深啊，原來個洞。哇！好深啊，原來我話冇添喎，犀利啊！哇！呢啲又唔收門票喎，啊！呢啲又唔收門票喎，啊！咪啊！佢又好咯，咪好咯，慈悲咪呢啲。我呢啲嗱，呢啲就哇有得哇，呢度有一個窿仔。我呢度有一個窿仔，呢度轉。哇！唔去啦，唔去啦，唔去啦，好啦，算啦，唔好去啦。
望唔中，望唔中，望下算啦，唔好再去。行就行到去邊嘅？哇！唔好去啦，唔知哇呢條喂，係啊，喂呢條呢條連埋啦，係啊，去唔知幾公里喎？幾公里咪幾公里？唔知幾多公里喎？哇！真係唔去啦，真係哇！一路去啦，啊！唔去啦，望下算啦，望下算啦。你又氹水啊？又氹水啊？望下算啦，喺度望下算啦，唔去啦，唔去啦，唔去啦。你中意探洞就正啦，又係嗰句邊個唔嚟？佢係中意探洞。哦冇啦，原來真係冇啦。哦冇啦，唉話唔去都去到洞，去到仲。冇啦咩係呢個咩？到此為止啊？係。啊關二哥你好。唉都好，你又鼓勵我行埋去。其實仲有，喂仲有啊，不過捐唔過，要間捐得到，不過唔好搞啦，唔好搞啊！嗱你裝下，你裝下。哇呢度真係值得嚟。哇有㗎。係啊，你捐得過，呢個要捐得過。你得唔得？我得嘅，我長條型啊嘛。有㗎，入邊仲有。唔係咯，變咗我過到你過唔到啊！裏邊唔知搞咩啊，咁咪弊啦。哇！犀利犀利。好深㗎。哇！呢啲洞真係〜呢啲唔踩車嚟做。哇！呢個真係必遊景點。呢旅行團係冇嘅。呢啲必遊景點。旅行團係冇嘅。我初頭我睇相唔係咁嘅樣嘅喎，啲相我話咁冇理由啊！佢有冇指示牌？有氹你啊！係啊，好。哇！好彩我頂我嘅底。大家一定帶埋電筒入嚟啊！冇電筒都入唔到嚟啊！係啊，好彩我我頂我嘅底入嚟啫。係啊，話呢條嗱唔好破壞呢啲，唔好摸啊，掂都唔好掂啊！掂都唔好掂啊，唔好手多啊，大家嚇。好污染啊！哇！呢啲水啊，呢啲水，哇，應該好清涼呢啲水。哦，都唔係好涼嘅喎，涼涼地。唔係佢有光線嚟有燈。唔着啦，費事行入。佢又好喎，又冇話個牌嚴禁入內咯，到此為止喎，佢又俾你行到仲喎。啊！呢啲桂林去過啦，一半嗰個窿都收你70幾蚊啊！同埋咧，佢仲需要整到鬼五馬六咧，又整到啲咩五顏六色燈光打上去咧，咁你唔得天然。咁有時有啲地方又唔係咁似咧，佢又整到更加似，話似隻咩動物啊咁樣，佢特登咁啊揾啲人工搞佢咧，就真係唔好睇。所以而家呢度好鬼正。睇下呢啲石級咧，又有渣，有渣同埋有濕氣啊！呢啲起碼唔知幾多千年。咩啊？億萬年啊，千年。唔係話呢啲。即係唔係嗰度有寫嘅，紅字唔知幾多年整嘅，咁啊我記翻。呢啲近代嘅樓梯級就再遠嗰啲就冇咁靚樓梯級嘅應該。呢度又一層呢度好犀利呢度。所以話呢度係同桂林咧，其實一樣地貌嚟嘅，一樣。不過係桂林嗰個以量取勝。一樣地質咯。啊，以量取勝呢度韶關就個量冇咁大。一樣地質。啊。貴州嗰啲有好多洞喎，又未去過。貴州話多到咧都冇開發晒添。嗰啲仲原始仲天然，你唔識唔係當地人啊！你又中意又亂捐咧，好易喺嗰啲地方拉嘢。哦，呢度哇，呢度廚房嚟嘅，浴室、廁所。不過應該而家唔去得㗎啦，個廁所係嘛？去唔去得啦？而家廁所。唔得㗎啦，應該都係唔好啦。呢個廁所咁樣，好滿意，好滿意啊！呢次不枉此行。哇！仲有個洗菜池。哇！呢
呢度俾你喺度住就執到啊，係嘛？啊收離立佛豆叔樂園，哇正，好滿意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海裏面好大，一路行。係啊。啊，好深入幾層嘅。嚟到呢度值回票價啦。啊，值回票價，即係4層樓一路上我就係冇啦，1層、2層、3層，上到第4層哇，一路捐落，哇唔行啦，仲有嘅唔行，一路行到仲正到咩咁，走晒啦佢哋。佢上咗去廁所啊，喺上面。喺度諗緊咩啊？諗緊你女朋友咧？你冇女朋友？梗係唔信啦，冇理由㗎。你幾好啊？點會冇人鍾意你喎？或者有你唔知道啫。